我點啊？我都未搞得掂，我自己都好擔心喎，我都冇信心喎，我都冇呢個能力，咁我點啊？咁樣，但係原來上帝喺一節嘅經文裏邊就話咗俾我哋聽，上帝同以色列人之間嘅角色係乜嘢啊？原來真正入去嗰個第一個人就係上帝自己，而我哋只係一個旁觀者，睇住呢個烈火進入去，亦都睇住呢個烈火親自去殲滅嗰班人，亦都親自睇住呢個烈火將呢班人臣服。我最後只係入去將呢班人趕走。弟兄姊妹，我諗《申命記》俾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第一個條件，就係當我哋面對又難又大又重嘅事，甚至連我哋自己都否定緊自己，我冇能力去面對嘅時候，原來上帝第一樣嘢要我哋認清嘅，我哋只不過係一個旁觀者。旁觀者，真正第一個進去嗰個人係上帝自己。有陣時我諗我哋有一個重新再去調整翻自己一個諗法啊！就係弟兄姊妹，當我哋有一日面對一個兇惡可怕嘅消息，可能你要祈禱，祈禱嗰樣嘢，神啊，你要我睇啲乜嘢？你真係要我望到啲乜嘢？係見到啲咩事？有陣時可能我哋第一個印象就係，死啦！我要做喎，我要承擔喎，我要去處理喎，我要去 handle 喎，我要去面對喎。可能你就不停咁諗，我有啲咩？我有啲咩我要準備？我有啲咩要處理？我有啲咩要裝備？可能你會不停諗緊自己，跟住你就會驚，你就會害怕，你就會膽怯。呢個係一個好自然嘅程序嚟嘅。但係今日《申命記》第一樣嘢要話俾我哋聽嘅就係，其實你要再諗，我哋只不過係呢一件事裏邊嘅旁觀者，我哋係睇緊上帝自己親自做佢點樣嘅工作同埋作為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你要記住，你要再諗，當你面對一個兇惡嘅事，你要祈禱嗰樣嘢，神啊，你有乜嘢其實要我睇到？有乜嘢係你要我見得到你係點工作？呢個係好緊要。第二樣嘢，我哋再睇到